海皇路輕鐵站，呢個站好快就改名叫做海皇路啦。而家呢個就係泳池，泳池搬咗去輕鐵車廠啦。咁樣呢個站牌好快就會消失㗎啦。有冇人覺得？有冇人知道佢即係會廣播點啊？614往屯門碼頭嘅一卡列車即將駛入2號月台，乘客請勿超越黃線。上車時請小心月台邊嘅空隙。1093。咁我哋而家喺屯門泳池站，好快就改名做海皇路。我呢度睇唔到OK。跟住呢個就係屯門泳池，而家個位置就係輕鐵車廠。咁樣我哋而家喺海皇路或者輕鐵車廠。我點解講咗輕鐵車廠？我嘅意思係屯門泳池。咁樣呢度就係各位，呢個就係個輕鐵站啦。呢個好快變成古董㗎啦，呢個。下一個影片都係關於港鐵嘅。呢個站好快就變成呢個站名，好快就變成歷史。永遠就已經冇一個車站叫做屯門泳池。其實有冇人覺得呢個像好似大學嘅設計好特別啊？就一邊有頂，跟住另一邊冇頂，又都係輕鐵啦。哇！屯門泳池，再見屯門泳池喺下個月嘅3號就會，下個月嘅5號好似係就會消失，7月5號。呢個影片應該7月幾先出到㗎啦。再見海皇路，I mean 再見屯門泳池。點解俾你咁講錯嘅？歡迎嚟到海皇路。再見海皇路，Bro， 我完全唔識講嘢。再見屯門泳池，歡迎海皇路。OK， 咁我哋睇完屯門泳池或者海皇路，咁我哋就喺個輕鐵廣播絕版之前聽多一次啦。第一站係屯門泳池。Next stop is 屯門 Swimming Pool。